這是耶和華，這是耶和華所定的日子。再唱嘅時候咧，要唱俾隔離聽，話俾佢聽，這是耶和華所定嘅日子。我們在其中要咩啊？高興歡喜。好，再嚟。這是耶和華，這是耶和華日子，我們在其中要高興歡喜。這是耶和華，這是耶和華所已經嚟到你哋面前啦，已經敲緊你哋嘅心門啦，耶穌。耶穌今日特別係邀請嘅，從嚟都未有信耶穌嘅朋友，耶穌為你哋預備好喜樂同埋平安，送俾你哋。如果你願意接受又相信耶穌嘅，請你哋而家舉起個手，就可以相信耶穌噶啦。信耶穌其實好簡單嘅啫，你總要信心信佢就可以噶啦。有冇朋友舉手咧？好啦，各位朋友，真係信耶穌咧，就唔好再等㗎。你哋有機會相信耶穌啊，真係唔可以再拖延㗎。請你而家就用耶穌嘅平安進到人心嘅裏邊，好緊要㗎。人類嘅生命咧係有限期嘅，大家都知嘅係咪？世界上冇一個人係會長生不老㗎，時間過咗去就冇㗎啦。如果你願意相信耶穌，請你而家唔好拖延啦，舉起隻手就可以信耶穌㗎啦。有冇朋友想舉手㗎？我叫鄭玉琪嘅。大家好，我叫伍麗蓉。係啊，阿麗蓉啊，點解咁多人呢都冇喜樂同埋平安嘅？就因為人犯咗罪，所以咪失去咗喜樂同埋平安咯。而且罪仲帶俾人恐懼不安添。而家咧，你請大家聽一首福音粵曲先，歌名叫做《救恩歌》。送走
和，早些接受，救助唱新歌。有恩主唱伴你心痛，一生一世愛護你，雙雙歡送。冇錯係唔夠嘅我都覺得咧唔夠喉唔夠喉唔夠肺，到喉就唔到個肺係咪？係啦。不過咧，我就覺得淨係我哋唱咧，實在太悶啦所以你覺得佢哋唱得好好係嘛？好唔好啊？你覺得？好。不過咧，我都覺得咧，我哋咧一齊啊嘛，我哋將呢個分別曲咧帶到俾大家嘅時候咧，我覺得咧一幅呢個分別曲唔係我哋㗎，係咪？係神俾我哋㗎嘛。咁我哋咧應該透過呢幅分別曲咧，我哋一齊擔真呢裏邊嘅滋味啊嘛。所以咧頭先我開頭嘅同大家講嘅時候咧，我哋話喺耶穌裏邊咧，我哋都能夠有一個喜樂嘅心更加咧係一個喜樂嘅人生啊嘛。你記得有首歌咧叫做《歡樂人生》啊，可能唔好記得啦，大家係嘛？咁我好想咧同大家一齊咧去唱呢首《歡樂人生》喎，大家想唔想試下？想唔想出嚟試下？花姐，你有唔識先？好，我將歌咧交翻俾阿麗蓉咧，去帶我哋咧一齊咧去，我哋一齊最大嘅詩班將呢首嘅分別曲咧，我哋一齊獻俾我哋嘅主耶穌